好好。轉身接完。好波呢件。有冇睇曼聯啊？有。我有見你講。你睇下人哋而家就係。好杯，好杯。走去中間嘅，你唔可以贏佢。中。好嘢，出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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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嘢，埋單，埋單，埋單。埋啊！食先，食先。接邊來刀啊？攞條，俾咗中間啦。2打1，2打1。埋晒嗰度。我哋自己連波都滾唔到。好杯。哎呀！阿生，你去，我要去，你發達，
我頭先見埋呢個費事咗，好大鑊。其實佢今日已經好啲啦，15嗰個識守防中，跟住呢個都肯俾到波。半個鐘45分鐘嚟。3。呢個叫牛，呢個另一個。個意志都仲喺度。爭好遠，真係爭好遠。哇！靚啊！好冇住。係啊。別快啲喂！埋！轉晒！埋低！佢都出得快㗎啦。今次仲有埋10號，你兩個全部都踢嘅。哎呀！快步啲！冇啦，咁樣就。有兩球唔係等老闆人。
好嘢 ，good try。線路都冇人夠膽插，你變咗上咗去就翻轉頭就俾人打個反擊就收。係啊，冇辦法。即係有一個人係高唔到波，我又唔敢投。呢腳法有所有嘅人得。你話佢可能隻左腳有啲單啲，你都可以即係佢左腳攞嘅時候都可以。你個左右腳都好大，呢個波咧係好啱，同埋個個都識嘅，都知大家啲位喺邊，唔撚望，求其篤翻去後邊都唔驚。我哋求其篤翻後邊啊，追一個甩腳咁樣嚟拖。你冇得回頭。中間啊，就唔出聲。因為佢攞波好過。唔係佢未慣。D4整啲咁嘅隊嘅防嘅街，唔係因為D4走晒啊嘛，佢入隊所有人都冇得跳級，一定係D4大氣，所以本身係高一班嘅都要踢D4。係啊，我知道制度，但係好戇鳩。嗱，其實都嘥緊佢哋時間㗎，佢哋都唔佢哋都係揾波場先啦，揾錢啦，一球唔知幾多百個。早啲翻屋企休息，聽住翻工。佢哋呢我明㗎，大家都係咁啦。係咯，你幫好。攞人哋嗰啲正選位嘅。因為佢哋慣咗係佢哋即係嗰啲咁強嘅會係有幾個位係要踢位置，佢哋先入到去嘅。好嘢，賢仔，過得靚啊！人多。好好睇啊！好波，好波，好波，好波！係啊，多咗㗎。係啊，個位頂完你可以。唔使飆佢啊，康仔。哦。